基本上如果你 hold 超過3年半嘅時間，你無論任何時間買啊，無論你最高位買、最低位買都好啦，都會係賺錢嘅。我認為而家有機會就已經見咗底咧，成個熊市我自己認為啊，仍然都維持翻嘅基本結束㗎啦，即係話我哋唔會跌穿6萬蚊。我自己啊，希望今年有機會去翻嘅，去到講緊年左右啦，成個牛市嗰個最低 minimum 嘅目標，我哋係放喺比特幣20萬美金一粒嘅。Hello， 大家好，你好啊！歡迎大家繼續收睇呢個我同 Finance 930合作嘅節目知己知彼啊！哇，咁快咧嚟到今季嘅最後一集啦，第10集啦。上一集嘅時候咧，應承咗大家會喺呢2集裏邊咧同大家講多少少幣價啦，同埋一啲更加實用嘅資訊嘅。今日咧會同大家分享下而家最新嘅幣價走勢啦，我自己嘅睇法啦，俾大家一個短中長期嘅目標，最後會同大家講下，如果而家真係想加入加密貨幣市場啦，究竟有啲咩途徑咁樣呢？而家去即刻望一望個價先啦喎。好啦，呢度咧就係錄影而家嘅最新比特幣價格啦。見到咧，我哋都仲係喺我呢個紅色框嗰度徘徊啦。而家最新咧63,400幾嘅，咁其實咧呢幾日裏邊咧都係喺呢個 range 度徘徊啦。我哋睇緊嘅係呢個周線圖啊，我自己最在着重嘅呢個200 week 嘅 EMA 咧，就喺68,700幾嘅位置啦。如果睇翻日線圖嘅話咧，就會更加之清楚啦。日線圖嘅話，你會見到過去幾日裏邊咧，其實我哋咧都係喺63,000幾啊、64,000幾啊、65,000幾啊呢幾千蚊嗰度徘徊嘅啫。其實個波動咧唔算係太大嘅。我哋咧都係觀察緊啦，究竟 CarityAd 嗰邊有啲咩嘅走勢啦，同埋咧市場上邊有任何嘅風吹草動咧，先至會睇到咧比特幣嘅下一步嘅走向嘅。整體嚟講啊，成個熊市我自己認為啊，仍然都維持翻嘅基本結束㗎啦，即係話我哋唔會跌穿6萬蚊，就算跌穿6萬蚊嘅話，都唔會喺下邊徘徊好耐。咁換句話講啊，如果大家仲係觀察緊應唔應該買比特幣或者加密貨幣嘅朋友咧，我自己認為啊，而家係一個好好嘅時機嚟嘅，因為如果你當佢係一個中長線投資嘅話咧，比特幣嚟講拉長嚟睇，你睇翻過去17年歷史都知道㗎啦。拉長嚟睇咧，基本上如果你 hold 超過3年半嘅時間，你無論任何時間買啊，無論你最高位買、最低位買都好啦，都會係賺錢嘅。況且啦，而家我哋已經係距離上個月10月，唔係上個月，上年10月嘅高位126,000咧，已經係跌咗差不多半嘅一個位置啊，咁所以而家入嘅值博率咧，我自己覺得好高啊！再加上啊，睇翻環球市場嗰方面啦，金嗰方面之前就癲咗好耐啦，而家就比較沉靜少少啦。股票嗰方面 AI 股我自己覺得都真係炒到七七八八㗎啦。咁我哋喺投資市場上邊，咁一定係咁樣㗎啦。我自己啊，盡量都係低買高賣咁樣啦。比特幣都叫做悶咗或者係衰咗半年以上嘅時間啦。咁所以我覺得而家入場咧，嗰個值博率咧，的確係非常之高嘅。等陣間咧會再同大家講多少少。另外啦，講比特幣冇理由唔講 MSTR 嘅。MSTR 咧作為全世界買得最多 Bitcoin 嘅一間上市公司咧，近來咧佢個股價咧真係十分之弱啊！尋晚嘅時候去到109蚊啊，我哋已經咧非常之接近2月頭嘅嗰個低位啦。同樣地啦，如果你買 Bitcoin 嘅話，都會留意到 MSTR 啦，而且佢而家個股價我都認為係而家係非常值博嘅一個時候嚟㗎啦。如果望翻轉頭咧，去到24年嘅一啲低位啦，咁當然啦，當然係有一個風險喺度嘅，尤其是係佢持有咁多比特幣啦。如果比特幣 touch wood 再下跌嘅話，一定會影響到佢嘅。咁但係啦，頭先講到啦，我自己認為比特幣嘅熊市基本結束啦。下行嘅空間唔會好大，就算啦真係 touch wood，我真係睇錯咗嘅。
嘅，我都會去翻我上年11月已經話俾大家聽嘅一個睇法，就係話我認為今次熊市最差嘅情況只會跌60%嘅啫，即係話去到大概50K 左右啦。咁所以其實下行嘅空間唔算係太大嘅。再講多次啦，作為一個中長線投資嘅話咧，我會認為而家係一個合入手嘅好時機啦。咁再睇多少少 MSTL 啦，除咗話圖表上邊，我認為而家有機會就已經見咗底咧。再望翻啦，因為咧有啲朋友咧都好擔心啦 MSTL 會唔會執笠啊？跌咗咁多，會唔會突然間話要賣晒啲比特幣啊？blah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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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啦。咁但係咧睇翻一啲叫做實況啦，我哋近來都見到佢仍然都買入比特幣嘅。最新嘅一次咧就係啱啱尋日嘅啫，買咗咧500幾粒嘅比特幣嘅，同時間啊佢都增加咗佢個 STRC 嗰個 pool 嗰個現金嘅儲備啦，即係話咧令到大家更有信心話俾大家聽 STRC 喺未來嘅一段日子裏邊咧都會咧穩妥咁派到息俾大家嘅。咁有一樣嘢我都想同大家睇埋嘅，而家咧佢哋已經有847000幾粒比特幣啦，即係話咧佔比特幣嘅總量咧超過咗4%㗎啦。咁但係啦，我哋望長遠少少啦，因為而家咧大家覺得佢好似好慘咁樣啦，覺得好似好真係一個低位咁樣啦。咁但係我哋望翻而家6月23號嘅時候，我哋睇翻佢平均買入比特幣嘅價格大概75000幾啦。咁有一個叫做 unrealized 嘅 loss 喺度，大概15% 左右。咁係咪話距離好遠咧？其實唔係距離好遠嘅。如果大家望翻嘅話咧，其實佢哋買比特幣嘅歷史咧，去到2020年開始㗎啦。咁我哋睇翻啦，當上一個熊市嘅時候，最低位嘅時候究竟佢哋係咩狀況咧？比較一下，大概12月底嘅時候咧，當時候佢哋大概有13萬粒比特幣啦。咁但係當時候啊，佢哋嗰個平均價咧係去到3萬蚊嘅。當時比特幣係16000幾啦。當時候嘅一個 unrealized loss 咧去到45% 嘅，即係話咧帳面咧係蝕咗差不多一半嘅。咁所以相對於而家呢個情況咧，其實當時候就更加之差。當時候都可以捱過嘅話咧，我睇唔到點解喺短時間裏邊喺依個時候會有任何嘅問題。再者啦，講 STRC 嗰個問題 ，STRC 有啲朋友話驚佢俾唔出息，驚佢因為咁樣而有問題啦。咁但係 STRC 個設計大家要明白，佢隨時咧都可以減息嘅，佢隨時咧都可以收回啊。咁所以咧嗰個咧基本上咧唔算係一個債務嚟嘅。咁大家要留意翻呢一點啦。喺短中長線都好啦，我都認為咧，只要比特幣嗰個情況轉好 ，MSTL 嗰個情況咧會好快咁樣好轉嘅。好，再同大家睇埋另一樣嘢啦，貪婪指數都望一望啦。貪婪指數都叫做反映咗市場上邊大家而家個睇法啦。咁過去幾個月都係㗎啦，我哋一路咧都維持一個極度恐慌嘅水平啦。咁有一樣嘢，我想大家都可以留意嘅。作為一個中期嘅叫做睇法或者係觀察啦。如果大家見到貪婪指數上翻60嘅時候咧，我自己覺得咧就會係一個非常安全嘅情況啦。當然啊，而家買入去嘅話，或者而家開始投資嘅話，我認為嗰個 return 會大啲啦。咁但係如果想睇多啲或者係睇到安心少少先入場嘅話咧，可以留意翻個貪婪指數去到60左右咧，我就認為非常之安全啦。好，同大家講個短期嘅一個目標先。而家成個月嚟講咧，我哋6月跌咗大概13% 啦。短期目標6月目標我哋放喺咧大概67至69K 啦。我認為如果今個月我哋可以跌少過10% 以內咧，就叫做非常之合格㗎啦。畢竟啊，我哋喺月頭嘅時候，又或者月中嘅時候都試過跌咗落去6萬蚊左右嘅位置啦。咁而家叫做企翻穩少少，絕對未過危險期啊！企翻穩少少，如果我哋月尾嘅時候可以去到67至69K， 頭先一開頭講到嘅大概200 week EMA 嘅嗰個位置咧，我認為咧就會健康好多啦。咁當然啦，我哋都望一望最緊要其中一樣影響得比特幣價格，我諗嚟緊呢兩個月都影響深遠嘅嘢，就係之前同大家解釋過嘅 Clarity Act。而家喺 Polymarket 上邊咧，大家認為 Clarity Act 可以喺今年裏邊通過嘅機會咧，去到44% 啦。近幾日都係㗎啦，大概1%咁
咁樣跌啦，因為咧實在係嘅6月嚟到月尾啦，都未見到好大嘅消息或者好大嘅 schedule 出到嚟啦。咁其實而家大家覺得會唔會真係2026年做唔到啊？即係唔好話7月4號啦，本身係希望7月4號可以落實到噶嘛。咁但係而家似乎得翻10零日左右，個機會非常之細啦喎。咁會唔會去到7月底或者8月頭嘅時候，美國國會休會嘅時候都做唔到咧？大家開始有一個懷疑喺度。咁當然啦，我自己覺得咧，喺呢2個禮拜啦，一定要有一啲實質嘅嘢走出嚟㗎啦，即係話究竟個排程係點啊？究竟幾時會傾啊？幾時會投票啊？咁而家都應該會慢慢滲出嚟啦。咁呢一啲咁嘅消息啦，又或者當中嘅一啲拉扯啦，都會影響到比特幣嘅幣價嘅。當然啦，今年裏邊如果真係落實到嘅話，我認為對個幣價嘅一個支撐咧會好大嘅。調翻轉頭嚟講，如果真係落實唔到嘅話，不是世界末日咁，但係咧可能會將成個叫做悶市啦，或者係跌市啦，再拖長多少少嘅。呢一個咧就想大家留意翻啦。另外想同大家講一講之前同大家提到嘅，再睇翻啦呢個 Bitcoin Power Law refresh 先啊。Bitcoin Power Law 其實咧喺就算月初嘅時候最差嘅情況啊，我哋都冇跌穿呢個 Bitcoin Power Law 嘅。Bitcoin Power Law 係咩嚟嘅咧？就係咧透過一個算式話俾我哋聽，比特幣嗰個底價會喺邊度咧？咁未必100% 啱啊，要提提大家。咁但係啦，so far 嚟講10幾年嚟都係啱嘅，即係話我哋冇跌穿過個底價啦。咁睇翻近期少少啦，我記得咧幾個禮拜之前咧同大家講呢一樣嘢啦。咁我自己覺得啊，如果大家相信呢個 Bitcoin Power Law 嘅話咧，去到7月嘅時候，如果7月頭嘅時候我哋都再唔穿6萬嘅話咧，根據呢個 Bitcoin Power Law 咧，我哋再穿6萬嘅機會咧就會比較低啦。咁俾大家根據呢個 Bitcoin Power Law 俾一個中期嘅一個目標大家啦，即係話點解話而家入市係一個好時機咧？除咗話跌咗一半之外咧，根據呢個 Bitcoin Power Law 咧，如果我哋而家揸住嘅話，去到年尾嘅時候，嗰個 base 會係去到邊度咧？去到年尾嘅時候，我哋見到2026年12月31號喺呢個 Bitcoin Power Law 個底價咧，去到7萬左右嘅。咁呢一個大家都可以望住啦，即係話俾一個目標大家啦，最少啊，2026年12月31號根據 Bitcoin Power Law 最低個價咧，理論上就唔會跌低過7萬嘅。咁再望翻而家個價啦，而家大概63000左右嘅價啦。咁所以咧，其實中間都有一個水位喺度嘅。咁但係當然啦，如果呢個 Bitcoin Power Law 係啱嘅話咧，呢個叫做比特幣嘅一個底價咧，一個 base 嘅價咧，會不停咁上升嘅。如果我哋再望遠少少啦，2028年頭嘅時候咧，會去到大概10萬㗎啦。咁大家咧有時候都可以嚟呢度啦。你求其喺 Google 上邊打翻 Bitcoin Power Law 咧，都會睇到而家最新嘅發展啦。究竟有冇跌穿咁樣咧？我自己認為啊，呢一個咧係其中一個除咗話Rainbow Chart 啦，除咗話我哋之前會睇嘅 Stock to Flow 之外咧，更加之可信嘅一個統計嚟嘅。咁大家咧都可以望翻啦。咁至於啦，翻嚟呢度啦，如果大家我知道咧喺 Finance 9930 Channel 上邊，好多朋友都可能仲係炒緊港股啊，炒緊美股啊，對於 Crypto 咧都係一個觀察嘅階段嘅。咁如果而家真係要買入啦，究竟有啲咩途徑可以買入咧？今日咧都想好快咁樣咧同大家講下呢啲途徑。首先啊，有啲朋友可能喺街度都會見到嘅，見到一啲 Bitcoin 嘅 ATM 機啦，我自己住嘅附近咧一間洗衣鋪裏邊咧都有呢個 Bitcoin ATM 機嘅，咁就特點就係方便啦，就咁可以入現金入去就可以買到啦。咁缺點咧就係個差價咧通常都好大嘅。我諗例如最少10% 啦，甚至乎20% 嘅差價都有嘅。咁呢一個咧就睇下大家嘅選擇啦，究竟係要方便啦，定係要另一啲嘅特點咧咁樣。另外啦，當然啦，Crypto 嘅交易所比較傳統少少嘅。咁當然喺香港嚟講，我哋有一啲持牌嘅交易所啦；喺外國嚟講，有一啲非持牌嘅交易所啦。當然如果繼
費保障嘅話，一定係本地嘅持牌交易所係比較好少少嘅。咁但係啊，因為嗰個發展暫時都係唔係太過發達啦，喺香港嚟講，又或者以至全世界嚟講，其實啊，我想講比特幣或者 crypto 仍然都係一個好初步嘅階段。咁所以而家加入咧，絕對係希望仍然都可以食到一個頭啖湯嘅。咁講翻交易所，香港嘅持牌交易所通常個差價都會係相對於一啲世界嘅交易所有少少啦，即係可能講緊一粒比特幣而家講緊可能有100至200蚊美金左右啦，視乎當日嘅情況啦。主要嘅原因咧就係個交易量唔足夠啊。講嚟講去咧都係因為個 pool 唔夠大啦，咁所以咧嗰個 order book 嘅深度唔夠，咁呢一樣嘢大家就要留意啦。咁當然啦，大家都可以 OTC 咁樣去買嘅。OTC 係咩咧？OTC 即係 over the counter， 即係話咧唔喺一個交易所裏邊買啦，透過一個場外交易傾好咗一個價去買呢個比特幣或者其他嘅加密貨幣嘅。OTC 有好多地方都會做到啦，你甚至乎頭先講嘅持牌交易所，你都可以揾翻佢哋，都會有一個 OTC 嘅部門幫大家做到呢一樣嘢嘅。如果你買嘅數量係相對地多嘅話咧，咁就適合呢個 OTC 嘅一個做法啦。另外，當然喺街度，大家都仍然會見到一啲 crypto 嘅找換店啦，大家都可以透過呢啲找換店買到呢個比特幣嘅。咁但係當然唔好處就係大家可能要拎住啲現金周圍走啦，又或者係嗰個找換店嘅信譽都可能係其中一個 concern 啦。咁呢一個咧，大家都可以留意翻。咁但係啦，而家喺香港咧，由於嗰個叫做監管越嚟越成熟啦，咁所以咧，大家而家嘅選擇咧，其實更加之多嘅。最後想同大家講，可以買比特幣嘅一個方式咧，就係透過一啲券商啦。咁而家有好多嘅大券商咧，其實都可以買到呢個比特幣㗎啦。咁今日咧，想同大家睇下一個新聞咧，就係話咧，方德證券同埋方德資本咧獲香港證監會批准新增虛擬資產業務資格啦，成為咧少數3類牌照同步獲批嘅金融科技持牌券商。點解同大家介紹佢哋咧？因為咧近來唔知大家有冇睇世界盃？佢哋嘅宣傳咧好犀利，我見到近來佢哋都真係抌好多資源喺香港嗰度啦。大家睇世界盃會見到佢哋嘅宣傳啦，行街可能都會見到佢哋嘅宣傳啦。咁我就好奇啦，咁所以咧我就入咗佢哋個 app，download 咗佢哋個 app 啦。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其實而家啲券商嘅 app 咧係唔需要大家一定要登記咗一個叫做即係開咗一個證券戶口先至可以用到啊。其實咧大家可以就咁 download 咗佢哋個 app 啦，而且咧唔需要做一個完全100% 嘅登記，即係可能就咁用一個電話，又或者用翻你個 Google 登記咧，你就可以望到佢哋嘅功能係點㗎。因為而家我都見到券商嘅一個嗰個叫做咩競爭咧越嚟越大啦，咁所以你喺街上邊會見到越嚟越多嘅實體店啦，佢哋亦都要出好多唔同嘅一啲迎新啦，去吸引大家啦。咁但係我自己覺得翻到最終啦，都係講幾樣嘢嘅啫，就係嗰個手續費啦，又或者佢哋個 app 嘅呢個易用程度，或者佢哋嘅功能咧，我覺得先至係最根本嘅。咁今次我自己 download 咗呢個方德證券嘅 app 落嚟睇下啦，咁其實我又真係覺得除咗話我哋最多人常用嘅呢個香港最大嘅券商之外咧，咁我又覺得佢哋個 app 就真係做得幾好喎，應有盡有，可以話係。我見到有直播啦，即係有一啲討論區啦，有AI 啦，AI 嗰方面咧其實都有好多功能嘅，我未詳細去試啊。咁但係你見到上邊呢度都會有好多唔同嘅量化指標啊、基金啊各樣嘢，同埋咧有一樣嘢幾得意，我見到咧佢特別有一個 session 咧係叫做財富嘅，咁大家可以望翻上邊啦，究竟自己係邊一個類型咁樣咧，咁就可以跟翻自己個類型咧去撳翻，即係例如私人投顧嘅我需要，咁就撳入去望一望啦。咁咧你就會見到咧佢有好多唔同嘅一個私人嘅一個投資服務咧俾到大家嘅。咁當然其實而家呢啲服務咧好多唔同嘅券商可能都有啦，但係佢點樣 present 出嚟啦？究竟喺個 app 度容唔容易用
用啦。我覺得咧呢一個係一個關鍵嚟嘅。喺呢一刻為止啊，方德其實喺佢個 app 裏邊咧未買到 crypto 嘅，咁但係我相信啦，喺暑假裏邊或者好快嘅時候，當佢哋個 app ready 嘅時候咧，大家就可以買到噶啦。同埋我見到佢哋而家個手續費都係平嘅，最緊要咧開戶嗰個著數咧都係多嘅。我絕對唔係想特別 sell 佢哋啊，而係我覺得香港而家嗰個競爭咧越嚟越大或者越嚟越多啦，最後受惠嘅咧都係我哋投資者。我哋而家咁多選擇嘅時候咧，我哋可以放啲時間去睇下啦，究竟邊隻 app 好啲啦？唔一定話習慣用邊隻就繼續用邊隻嘅，邊隻好咪去邊度咯，邊度多著數咪去邊度咯。又或者我自己成日都覺得啦，分散風險非常之重要。雖然話香港嘅券商多數都係非常之穩陣啦，資本非常之雄厚啦，咁但係分散，我覺得無論係作為管理又好，或者作為任何嘢都好啦，都係一個好嘅策略嚟嘅。好啦，至於頭先講咗短中期嘅一個睇法啦，短期我哋希望6月係去到67,000至69,000啦，中期去到年底嘅時候，我哋覺得最低個 base 係去到大概7萬啦。我自己希望今年有機會去翻10萬嘅。咁如果長期啦，成個下一個牛市嚟講，去到講緊28年左右啦，我之前都有提到㗎啦，成個牛市嗰個最低 minimum 嘅目標，我哋係放喺比特幣20萬美金一粒嘅。咁希望今日呢個叫做成個 summary， 我今日都講咗由而家最新嘅睇法啦，同埋短中期啦，同埋點樣買咧。今日我希望呢條片可以擺喺 Finance 930嗰度，可以任何時候睇咧都係合適嘅。嚟緊成個牛市裏邊，成個1-2年嘅時間裏邊咧，再睇翻都係合適嘅。希望都真係可以幫到大家啦。做咗10集，我自己首先好多謝 Finance 930俾呢個機會我啦，去接觸一啲唔同嘅觀眾啦。嚟緊都希望可以再同 Finance 930合作啦，睇下之後會唔會有機會。可能未必係呢一個形式啦，即係未必係我一個人講嘅呢個形式咧。睇下有冇其他嘅一個方式或者一個合作方法，去令到大家接觸多少少加密貨幣啦。成日都話嘅，你未必一定要買，但係希望喺呢個新年代裏邊咧，真係要認識呢一樣嘢，因為咧騙徒實在太多啦。認識呢樣嘢咧，可以好好咁保護自己，起碼咧就唔會咁容易將自己辛苦賺翻嚟嘅錢咧，去俾人呃咗嘅。OK， 好啦，今日講到嚟呢度啦，最後一集嘅知己知彼啦，希望有機會再見大家。中意嘅話 share like comment， 下條片唔知幾時，不過下條片再見。中意嘅話可以去翻我個 channel 度 subscribe， 可以睇到更加多唔同嘅片嘅。好啦，拜拜。